嘅匿名嘅投稿，蘿莉克你好啊！最近呢，我有個煩惱，我有個朋友啦，費事號露佢真名，就叫住去假白先啦。假白啦，佢嚟緊呢就會去日本，但係佢又唔會帶佢個妹去喎。我擔心佢嘅妹嘅安全，你會唔會有啲咩方法可以叫假白個妹嚟俾我照顧住先啊？放心啦，我唔係想拐細路女噶，我絕對冇諗過呃完假白個妹過嚟之後就困住佢。希望蘿莉克可以俾到好嘅建議我啦，多謝蘿莉克。你驚呢個假白姐姐嘅妹妹冇人照顧啊嘛？唔使擔心，因為蘿莉克嘅姐姐咧，真係姐姐嚟緊都去日本啊，蘿莉克都係喺屋企，好安全啊，唔會危險，所以咧假白嘅妹妹應該都唔使匿名哥哥嚟照顧噶啦，所以咧可以等佢獨留兒童在家咯。不過咧你可能要去探下假白姐姐咯，因為假白姐姐可能會俾人拉咗。但係如果咧你係想小妹妹嚟你屋企咧，如果係蘿莉克嘅話咧，你可以嚟蘿莉克屋企撳鐘咯，蘿莉克可以隔住道門嚟同你玩咯。唔知假白嘅妹妹會唔會咁樣同你玩，但係你可以試下咯。시독가 시댁턴 시독공 시베차。如果係蘿莉克嘅話，有啲咩會出門口呢？如果出面有可愛嘅貓貓，蘿莉克會出門口啦。蘿莉克記得啦，蘿莉克呢，之前有睇過新聞呢，就係有個人啦，用咗好多錢啦，跟住將自己變咗隻狗狗啦。你可以試下呢，用好多錢將自己變隻貓貓咯，咁應該呢可以呃到人同你一齊走噶。大概係咁樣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啦。